你信又好唔信好，信又好唔信又好，佢有個 timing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中文老土啲講，冥冥中注定嘅咁樣。即係兩套咧，一種係信有命運咁，另一種就科學啲啦咁樣。咁語言咧其實都係，即係有時咧就點解講呢樣嘢？In definition 咧就好最安全嘅嘢，唔計晒咩 timing 噶啦。總之你咩 timing 都用得着噶啦。In definition 明唔明啊？即係課考試用都簡單講，就咁啦。嗱呢度我小總結先。嗱佢情緒地咧同埋 physical 你知嘅身，即係有時中文夾住咗個字啊，身心地咁樣講係嘛？心就 emotionally 啦，身體嘅就 physically 啦，係心理同埋生理啦，係啦，通常夾埋一齊講噶啦。We respond to the sounds of music 咁樣，but the complexity，你知呢個字點講啊？點解啊？唔好淨係望個鐘喎，即係個時間，我要總結。我喺度諗用嗰啲 嗰個 complexity 點解 complexity 即係複雜性。嗰個音樂嘅複雜性咧就係有唔同嘅節奏咧，有時頭先都講過，唔係節奏呢個速度講錯咗。節奏就 rhythm 啫咁樣，亦都即係頭先講過一啲旋律啦，同埋好少提及嘅和音。即係作文，如果你都做到個和諧性咧，咩叫和諧性咧？就係咪頭先講過咯？最出乎意料嘅犯錯就係唔小心觸及到紅線啦，即係歧視咗人，就係你做嘅和諧性咁樣。嘅音樂同你嘅寫作差唔多啦，就係呢四個元素 tempos、rhythm 同埋 melodies 就係避免犯嘅錯啦。好啦，我都要大總結啦。就 music has been shown， 即係你要科學式寫到一啲新嘢。你聽過 endorphin 呢個字啊？有冇聽過？中文聽過安多芬啊嘛？你知咩㗎？你讀科學理科，大概成日聽都唔知，即係但係成日聽，不過就冷知識嘅都算。佢越釋放得多，嗱呢度講啦，越釋放得多嗰啲安多芬，見唔見啊？我抹一抹先啦。我用呢個做大總結啊，即係我用呢個例子啊，就撳極都撳唔到個掣喎，等陣先啊。And when we listen to music，見唔見啊？Our brains respond by releasing this natural， 佢哋形容成一個 natural 嘅 painkillers， 明唔明啊？痛苦殺手啊！咁咧，即係嗰啲安多芬咧，理論上咧釋放得越多，嗰個人咧就會越開心。即係簡單啲講，即係越愉悅咯。即係頭先咪用嗰個 Movember 做例子嘅，即係你唔剃鬚一個月，咁個男士應該就即係俗啲講唔爽㗎啦，咁樣就係咁啦。你聽到，希望你聽到重點啦，就係唔同嘅語境用字，譬如科學呢篇都算科學文章。科學佢唔會直接講你聽多啲音樂咧就好爽啦，唔會咁介紹啊嘛。即係佢就講啦，係啦，用啲科學嘅公式講，你如果聽多啲音樂咧，就釋放得越多啲安多芬啦。咁釋放得越多安多芬咧，咁你個人咧就完全輕鬆晒㗎啦，咁樣。就係咁啦，即係最大總結啦，真係。咁就 summary 啦，就 exposition。不過老土啲講啦，就即係正如一開始咧，你電腦咧就開咗一本筆記簿。每日都要儲翻20個字咁樣，明唔明啊？咁陣間你撳嗰粒功課掣咧，就記住。